今日我想俾大家睇下咩叫做有圖有片冇真相。我哋大家一齊睇片啦。我今日靚唔靚啊？值幾多分啊？有冇搞錯？你仲信你睇緊嘅嘢？想講嘅係，依家 AI 生成換面嘅影片同埋照片呢，已經難以用肉眼去辨認真假噶啦。詐騙嘅可信程度咧係好高嘅，甚至乎咧依家可以喺社交平台用一張相換面，由開心嘅樣咧變成喊樣，變成被綁架受害人嘅照片，用嚟去詐騙佢嘅家人繳付贖金嘅。呢張圖咧係 FBI 向民眾發出警告嘅截圖嚟㗎。我認為咧，相信之前咧最好就係驗證一下先。因應呢個問題咧，我哋公司咧就研發咗 Mediana 呢個工具，俾大家快速咁樣驗證 AI 生成嘅影片同埋照片。咁check 咗之後咧，覺得有可疑咧，就花多啲時間去 fact check 件事啦。我哋一齊睇下呢個工具係點樣用嘅。首先用 email sign up， 你會喺 email 收到驗證碼，之後可以選擇 email sign in 或者 Google Authenticator 都得。我哋撳 select file， 然後手機或者 desktop 揀張相。我呢度揀咗一幅建功相，係我自己用 AI prompt 出嚟嘅。肉眼睇呢就係95% 真實，但係從雜訊睇就係曾經剪輯或者係 AI 生成嘅。總之就係唔正常。驗證結果係 fake。我哋試下上海攝影比賽冠軍被指係 AI 圖，驗證結果係 fake。幾秒鐘就 check 到出嚟啦，唔使做專家。呢個工具有 desktop 版同埋 web app 版俾大家用嘅。咁除咗check AI 生成嘅影片同埋照片之外咧，我哋亦都可以 check 埋文件噶啦。例如係 AI 生成嘅支票啦，或者係經過數碼修改嘅支票，同埋AI 生成嘅收據，我哋都 check 到噶啦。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呢個工具係幫到人like 呢條片啦，同埋 share 出去俾多啲人知道有呢個工具，從而咧減少社會上面 AI 詐騙嘅事件。仲有就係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哋點樣睇？最好咧就係去我哋個 website 或者係 scan 呢個 QR code 去試用我哋Mediana。試完之後記得翻嚟話俾我聽你哋嘅意見。咁咧我哋繼續完善呢個工具嘅。多謝大家。